情節未？我手上呢一部咧就係最新款嘅 Sony A7R5 嘅相機啊。不過因為時間關係，我都係啱啱攞到機嘅啫，過2日又發佈會啦。咁我首先咧做一個簡單嘅測試同埋講解，遲啲再做一個詳細啲嘅實測俾大家睇下。Let's go！ 咁啊，首先講下咧，大家最關心嘅應該就係佢有冇1億萬嘅像素啊？答案咧係冇嘅，咁啊都係維持翻6100萬像素啊，用咗一個全新嘅 AI 嘅追蹤嘅對焦功能啊，咁應該係暫時咁多部 Sony 嘅機應該得佢用緊嘅啫。另外咧 video 可以拍到8K 啦，防震提升咗啦，有8級咁勁啊，同埋咧佢有啲功能都提升咗啊，咁呢條片我盡量都講解俾大家聽啊。今代咧就用咗一個全新嘅 AI 嘅追蹤對焦啊，咁啊同以往嘅對焦有咩唔同咧？咁啊以往譬如我哋要影人嘅時候咧，就會用呢個面部及眼睛對焦啊，個系統就會以畫面嘅顏色啊、距離啊或者圖案咧去影出一個人嘅面部或者係眼睛嘅。咁啊，所以如果我哋個面部係受到啲干擾啊，例如我係可能戴一頂帽啊，或者係可能有個面具遮咗嘅時候咧，係好難認得到嘅，咁啊會影響到嗰個追焦嘅功能啦。咁但係今代咧就用咗呢個 AI 追蹤對焦咧，佢唔係淨係認眼同埋嗰個面部啦，個系統係有啲數據咧係進行一個推論嘅，咁啊認出一個人嘅身啊、膊頭啊、腳或者手踭啊，咁因為佢認出成個人啊，咁啊所以咧喺追焦嘅時候咧，尤其是連拍嘅時候做一啲動作咧係會更準確同埋方便嘅。咁呢個 AI 嘅追蹤對焦系統咧，除咗係認到人之外啊，咁啊都可以認到啊火車啦、飛機啦、汽車、昆蟲、動物咁啊同埋雀鳥嘅。咁呢個系統咧認雀鳥同埋動物咧同認人一樣啦，係會認埋佢成個身體嘅。Hello， 你好，點稱呼啊？我叫 Marine。你好，我叫阿請 Sir。影少少相啊？好啊。我試一試個對焦先啦。咁呢個 AI 咧就會係根據啊佢學習好嘅 data 咧而係作出一個推論嘅。咁啊並唔係咧喺我哋個相機嗰度咧一路咁學習啊。譬如我哋用一部相機去影人影得比較多嘅時候咧，而對焦對人嘅時候係會更加快或者準確，係唔會存在呢一樣嘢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咁呢個 AI 嘅系統咧係已經學習好咗咧，先放喺個相機度俾我哋用嘅啫。我哋試下乜乜可唔可以追到先啊？乜乜唔算動物，係得嘅。因為乜乜係豬啊，所以係可以揀動物咧去對焦啊。AI 嘅追蹤對焦咧係真係同以往嘅對焦系統係真係非常之好大分別添啊！我覺得係頭先都試過啦，個人背住咗或者狗仔背住咗咧都可以一路追焦啊。咁用落去嘅時候都係比較方便。都係咁樣講啦。出完呢一部 A7R5 之後咧，相信之後再出嘅 A7 嘅機咧，咁我對焦一定係會轉晒呢個系統噶啦。咁啊，講下個機身先啦，基本上係同部 A7 Mark IV 咧都真係差唔多嘅啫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係好唔同嘅，咁就係呢個 mon 啊，佢係用咗一個4軸嘅 mon 啊。咁啊呢幾代嘅 A7 嘅機咧都係用一個咧全反 mon 嘅啫，用咗呢個4軸嘅 mon 咧就係多咗個揭背式嘅。譬如我哋插咗啲 HDMI 線、headphone 線，又或者插咗個尿袋插頭咧，就會頂住個 mon 嘅。咁啊，好似我部 A7S3 咁啦，我成日都要插 headphone，咁啊成日頂住啊，拍嘅時候就好唔方便。咁但係今代咧就用咗呢一個4軸嘅 mon 啦，可以做一個揭背式啦。咁呢度再插晒啲線落去咧，都唔會頂住啦。尤其是有低角度拍攝嘅時候咧，會比較方便。咁點解部 A7S3 唔可以一早咁樣設計咧？真係有啲啊，咁我略嫌呢個 mon 咧未夠完美。咁我相信 R 機咧基本上都係以影相為主啊。咁啊點解呢個 mon 唔可以做一個直倒嘅揭背咧？雖然可以咁樣用。但我已經多咗個動作啦嘛，咁如果係直接咁樣揭背，咁就真係 perfect 似啊！咁啊，同埋呢個 viewfinder 都係同 A7S3 都係同級噶啦，佢都係有944萬點啊，同埋望落去咧係比較闊落啲嘅，睇得好清楚嘅。雖然呢部 A7R5 嘅相機嘅像素係冇提升過，不過咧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都提升得幾好，就係個防震功能啦。以往咧都係5.5級嘅防震嘅啫，咁呢一部 A7R5 嘅相機咧係去到8級防震啦。因為嗰個
8級防震咧，對我嚟講都幾有用。咁因為我自己好鬼懶攞腳架，好似咁如果個8級防震話頂到1秒鐘嘅長曝光咧，咁啊正啦。咁我可以用啲大光圈鏡頭，有時影夜景都唔需要攞腳架啊嘛。咁啊，講下拍片啦。咁呢部 A7R5 嘅相機咧，最高可以拍到咧 8K 嘅25格啦，同埋咧 4K 嘅50格嘅畫面啦。但係要留意啦，係會 crop 咗啲畫面啊，大概係1.2倍嘅。另外呢部 A7R5 嘅相機咧，如果轉用呢個 APS-C 嘅 mode 咧，係只可以拍到 4K 25格嘅啫。咁不過咧係用咗 6.2K 嘅 oversampling 超採樣咧，將佢縮落去 4K 嘅畫面度啊。咁理論上咧個畫面係會靚啲嘅。咁呢部 A7R5 嘅相機咧，咁佢有6100萬像素啊。咁但有時我哋嘅工作係未必需要用到咁大像素噶嘛，因為真係好牙位嘅個 file。咁呢個相機咧就有幾個像素可以俾我選擇。如果 full frame 嘅時候，可以俾我哋揀6100萬像素啦、2600萬像素同埋1500萬像素嘅。過往我哋要將個 file size 咧降低嘅時候，都只係個 JPEG 啫。咁但係今次咧係個 RAW 都係可以做到2600萬同埋1500萬像素啊。咁啊真係可以慳咗好多位啊。咁如果我哋用 APS-C 嘅 mode 去拍攝嘅時候咧，咁啊 crop 咗之後咧，都有2600萬同埋1500萬嘅像素俾我哋去揀嘅。咁啊，連拍方面啦，呢部 A7R5 嘅相機咧係同上一代係一樣嘅，每秒咧係最高10張嘅啫。但係個 buffer 咧就勁咗好多啊！咁啊，上一代咧影 JPEG 加 RAW 咧，大概60零張就要停一停、唞一唞啊，都要唞幾耐㗎。咁而呢一部 A7R5 嘅相機咧，影呢個 compress RAW 加埋 JPEG 咧，可以連續影500幾張先至需要停一停嘅啫。咁如果影呢個 uncompressed RAW 加埋個 JPEG 咧，可以連續影100幾張啊。咁啊，當然咧就要配合張快嘅卡啦。咁呢部 A7R5 嘅相機啊，可以拍到8K 嘅畫面之外啊，咁其他嘅拍片功能咧都好齊全嘅，譬如有Focus Map 啦、AF Assist 啦、呼吸補償功能啦、S-Cinetone 啦、咁S-Log Free 啦，咁都有嘅。咁我諗而家呢啲 video 嘅功能嘅配套咧，都變咗係 Sony 嘅相機嘅基本嘢啦。呢條片要完啦，咁啊原因就係我趕住還機俾 Sony 啊，如果唔係個發佈會咧就冇機用噶啦。咁啊大家記得要耐心咁等埋我嗰條 A7R5 嘅相機詳盡少少嘅實測片啊，記得等啊，多謝。好彩咧，我早2日還咗機啊，如果唔係個發佈會冇機用噶啦。